喺呢個角度咧，就可以飽覽到成個東山湖公園嘅美景。我哋又發現一個問題啦，又全部都係攔晒鐵馬噶嘛，行埋啲嗰度睇下。嗱，呢度省城瀨粉，但係又有放燒鵝喎。呢個正所謂廣州同東莞嘅合璧啊，但係咧有個問題係，我隻羹咧畢極都畢咗個問題咧，佢中間嗰啲醬咧唔係好芝士喎，有啲沙律醬咁嘅口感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今日星期六，我哋又留喺廣州拍攝啦。咁話說咧，今日就係呢個廣州國際龍舟邀請賽，好似係叫呢個名啦嚇。咁重新復辦嘅大日子啦。咁佢咧會喺二沙島周邊東湖呢個附近舉辦嘅。咁佢會一路做到晏晝嘅2-3點左右啦，就係決賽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冇理由咁早去嘅，我哋先嚟東湖呢邊行下先。呢個方向好似唔係好啱喎。至於我哋面前咧，就係東湖地鐵站啦，同屬6號線嘅。我哋先入去東湖公園行下，行完之後咧，再去食午餐。通常我哋會將呢度稱之為東湖公園，其實佢全名咧其實叫做東山湖公園。因為而家整緊地鐵啊，所以係冇以前咁好玩、咁安靜㗎啦。咁啊整地鐵冇辦法啦。呢度屬於10號線，好似係環迴線係嘛？10號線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而家廣州阿老婆啱啱話俾我聽，而家廣州幾條地鐵接緊咧？19條係嘛？係有19條地鐵線。係可以坐得到嘅，唔計起緊嗰啲。起緊都唔計，因為佢唔係按數字起好嘅。係啊，佢唔係按先後順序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嘅，有啲已經起好咗，咩14啊嗰啲，但可能11仲起緊喎，包括10都係冇錯啦。唔係喎，呢度又寫12號線喎，真係唔知啊。哦，可能即係幾條線一齊喺度啊，勁喎，12啊。雖然咧外邊整緊地鐵，咁但係喺東山湖公園呢度咧，好多遊玩設施有好多。綠化嘅地方啊，都仲係保留到嘅。咁啊嚟到今日星期六朝頭早，亦都係好多街坊市民過嚟晨運嘅。咁啊再嚟啦，一步之遙，我哋就可以睇見個湖啦。因為今朝早咧啱啱落完雨啊，所以地下咧係比較濕。好處咧就係冇咁熱。喺廣州咧為數不多，喺湖裏邊已經可以見到廣州塔嘅其中一個湖，就係東山湖公園啦。不過今日霧比較大，同埋比較遠，可能影唔得清啊！我哋去前邊嗰個彎彎曲曲嗰個橋嗰度睇下，同好多喺廣州嘅公園一樣咧，都係會有好多貓咪嘅。個公園對佢哋幾好喎，嚇到佢咧。喵咗耳仔啊！咁然之後咧，老婆玩貓咧係一個行家嚟，哇！呢隻惡㗎喎，咁惡㗎喎呢隻。貓乸嚟嘅喎，不過已經絕咗育嘅啦。你睇下，就喺路中心。佢唔怕人嘅。唔中意佢個樣，發嬲。因為環境好啊，有貓咪啦。咁啊，因為環境好，嗰啲古樹亦都特別多嘅噃。呢棵幾犀利。每一個公園咧，有歷史嘅公園咧，喺廣州啊，都會有好多呢啲古樹啊，譬如荔灣湖公園啦。呢度亦是如此啦。其實流化湖公園都有好多，只不過咧，亦都係因為整緊地鐵咁啊，所以我哋就冇去得比較少嘅啫。喺東山湖公園呢度咧，仲有蛙艇仔㗎噃。不過咧就睇上去唔係好多人喺度蛙，佢淨係圍住喺呢個湖過唔到嗰個橋洞嘅，咁啊好似作用唔係好大嘅。終於咧，我哋係嚟到東山湖公園嘅地標啦，就係呢個行人橋啊，彎彎曲曲，好似係叫九曲橋啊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嚇。如果你問我東山湖公園，一講呢幾個字，諗起咩咧？就係面前呢條橋啦。我哋喺嗰度過去，係真係九曲橋喎，係50年代廣州公園建設嘅代表性作品啊！
起碼我都仲記得啦。喺呢個角度咧，就可以飽覽到成個東山湖公園嘅美景咯喎。嗱，係咪彎彎曲曲、彎彎曲曲？喺呢個角度影埋去咧就好靚㗎，因為有層次感啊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又可以喺度欣賞咁靚嘅湖面喎。我哋行下呢條橋先。我記得我細個時候，我婆好似帶我嚟到呢度嘅。咁啊，又係呢種彎彎曲曲呢個九曲橋，仲好記得㗎。對面仲有個五眼橋啊嘛，佢係五個橋窿，所以叫五眼橋嘅。呢度咧就9個曲，咁啊所以叫九曲橋嘅。嗱，呢啲扶手咧，嗰啲石米咧，包括埋下邊嗰啲護欄咧，好有歷史感啊！你話可能翻新過唔出奇，護過油下油咁就要嘅，應該係冇拆到嘅。嗰陣嗰啲質量特別好噶嘛，諗住嗰陣係要用100年噶嘛。下邊仲有好多魚喎，你睇下，係咪？鯽魚嚟嘅，我唔識啊。嗱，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公園啊叫做簡單行過啦，就真係入嚟睇下，帶老婆嚟行下呢條九曲橋嘅，佢應該未嚟過。我哋經過呢度咧，仲見到呢啲嘢，幾多鴨，養到咁肥嘅咧嚇，應該係鴨嚟嘅。因為差唔多到夏天啊，唔係已經到夏天啦。咁所以咧嗱，幾多嗰啲荷花開到幾靚。咁同樣都會有好多發燒友過嚟影荷花嘅。好啦，咁咧天啊，終於落雨啦。我哋咧亦都係時候嚟到二沙島嘅時候，講沙面島。咁我哋呢邊咧係靠近海印橋嘅，即係大概係西邊嘅。咁啊，龍船嘅比賽咧喺東邊嘅。我哋會慢慢行過去，亦都欣賞一下沿途嘅風景啦。經過咗大概7-8分鐘左右嘅步行啦。我哋已經差唔多到觀賽嘅地方㗎啦。咁我都比較幸運就係而家聽到嗰啲鑼鼓聲咯。咁但係始終呢度咧個河面比較闊，路途亦都比較遠嘅，咁行得係好辛苦，仲要加埋咧落雨。地鐵呢度有排先有地鐵啦，係啊，好似係整緊嘅嚇。咁啊再嚟咧就有觀眾話：不如點解你哋唔揸車入嚟咧？眾所周知咧，呢度停車係非常之難嘅，係比翻到去越秀荔灣仲要難嘅。願意俾200蚊啊？唔係啊，200蚊都冇㗎，因為200蚊嗰啲地方咧，即係違停啊，俾阿 Sir 抄牌嗰啲咧，都已經交通管制啦嚇，即係車都入唔到。咁意思就係話你想俾阿 Sir 罰都冇機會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啊。所以咧，同好多人一樣，我哋都係步行過去嘅。再加埋而家落雨，本來踩車嘅。係，其實最好嘅辦法咧就係踩單車過去嘅。咁啊，就算去到嗰度，阿 Sir 話：哎呀，我哋前邊單車都唔俾啊，咁咪停低佢咯，係咪？但又落雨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只能繼續步行。大概仲有5-6分鐘到啦。咁我哋到星海音樂院嗰度啦。嗰度咧就係據說係整個觀賽嘅核心地方。嗱，咁我哋啲影片咧就係咁樣拍出嚟嘅。始終咧呢度唔似話龍津路、西華路嗰啲隨隨便便，我都知道邊間好食，邊間唔好食，邊間食得過，行前啲就有一間，就真係唔似我哋真係唔係好熟。有嘅，不過貴咯。要出翻去。有㗎，玫瑰園咯，我知道，同埋好似呢度仲有個食雲吞麵都唔錯，得不過嗰啲喺邊我唔知。去翻半島飲。係啊，去唔去半島都未知啊！到時再算啦嚇。係啊，到時再講啦，到時再講啦。不過咧，即使落雨都好，起碼咧呢度樹木又夠多，咁啊唔會話令到你個身濕晒，又或者地下一氹一氹水漬嗰種咯。同埋如果落雨嘅話咧，理論上我講理論上啊，應該睇得到嘅人多啲嚟到佢入口啦。咁喺呢度咧就已經係有交通管制啊，汽車不能進入嘅。咁行人咧，我哋就行呢度。哇！我發現前邊有個肯德基喎嚇，中午如果唔去飲茶，我哋就肯德基食啦。嗱，見到咁多嗰啲廣告旗咧，我哋就知道，咦，差唔多到觀賽區咯喎。哇！全部廣告都係廣藥集團噶噃，
我暫時未見到一塊唔係，同我哋前幾日喺車陂村唔同。咁啊呢度咧就唔使話你係村民先至入得嘅，咁就掂出掂入嘅。而且咧呢度係比車陂嗰條涌咧就長好多、闊好多，觀賽地方都多好多嘅。嚟到呢度我哋又發現一個問題啦，又全部都係攔晒鐵馬噶嘛，行埋啲嗰度睇下，嗱呢度啊，哇嗱河面闊咧係真係唔同啊！佢應該一次可以有8條龍舟一齊開始比賽嘅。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就係你好難好近距離咁樣睇得到咯。咁啱先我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出發嘅地方啊。咁啊，大家再睇下後邊呢度啦，幾多人係咪？佢哋咧都不懼呢個烈日，又或者係落雨天啦嚇，都嚟呢度欣賞已經停咗好耐嘅龍舟比賽喎。哇！我要將個焦距咧拉到最長先得嘅，有冇香港我點知得嘅？所以咧，呢啲大型比賽咧都係睇電視好啊！我哋今日咧係嚟睇人嘅啫。而家咧雨勢亦都越嚟越大啦，又幾好喎！整個雨棚喺度，一路過去都係擋雨嘅地方。哦，終於開始咗啦！真係好遠啊，完全睇唔到咧，究竟邊個先邊個後，爬到幾多獎喎？睇先，應該係有3條龍舟喎，我淨係見到4條，我記得有4條啦，有一艘特別慢嘅，嗰啲頻率特別慢嘅。咁帶出呢條就爭好遠喎，有2條帶出，齊整好多。但係至於佢哋係嚟自邊個地方咧，咁就真係不得而知啦嚇。咁話說咧，而家進行中嘅咧係預賽啊，咁啊再晏少少就已經係複賽啦，晏晝就係決賽。據說咧決賽嘅時候咧，仲有我哋阿蘇飛人蘇炳添過嚟頒獎喎，不過我哋應該未必睇得到啦。咁我就繼續往前邊呢個方向行過去。不過再嚟咧，原來隔離呢度啊，仲有食飯嘅地方喎，仲有象群嘅喎，真係犀利啊！咁同埋咧，而家好似雨勢又減低咗少少啦。嗱，確實啦，大家再睇下窄嘅河道咧，感覺上咧就真係好睇啲啊！好老實講啊嚇。闊嘅河道咧，即係好似珠江呢啲咁咧，呢個算最闊嗰個位嘅啦。坦白講，真係睇電視會好啲，係真嘅。咁我哋今日過到嚟都係感受下氣氛，同埋帶個老婆過嚟行下二沙島嘅啫。咁而且今日係一個週末啊，有好多爸爸媽媽都帶埋啲小朋友過嚟睇嘅。咁甚至乎有啲發燒友仲帶埋啲長焦相機嚟添。哇！你睇嗰個可以打到上月球嗰個。咁然之後對比翻我哋早幾日見到車陂村嗰啲啦嚇，始終嗰啲係村組織嘅咧，就肯定係冇咁企理啊。呢邊咧就設施係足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嗰啲係熱鬧啲咯，刺激啲咯。喺呢度咧係少咗嗰啲歡呼吶喊啊、砌佢啊、快啲啊嗰啲感覺咯。所以感覺上咧都係翻去可能荔枝灣涌啦。半塘啊，即係嗰啲咧一齊啊，會刺激好多嘅。我哋再行下先，睇下前邊會有啲咩得意嘢睇。嗱，好啦，咁啊睇到呢度咧，我哋決定已經要離開啦。真係唔係我哋想象中咁，可以近距離睇見啲龍舟鬥快嘅。又或者我哋原先咧係諗住話，睇下有冇啲小食賣下啲。後生仔買下啲得意嘅玩具啊嗰啲嘅都係冇嘅，大多數咧都係呢一種嚇，咁我哋都決定買啲飲下嘅嚇，勁喎，收市價喎，咁我哋都走啦，我哋而家行去巴士站坐車，坐57號翻去大沙頭嗰度食中午飯，咁佢哋嗰個餐廳咧係直落嘅，即係由朝頭早6點做到夜晚11點，唔記得啦嚇。我哋去到再講啦。全部咧都係呢啲大國企啊嚟贊助嘅。有冇邊間唔係國企？可能呢個未必係國企，我唔識啊，未聽過。其他嗰啲咧，大森林，大森林都唔算國企，但係都係廣州好勁嘅企業嚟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咁我原先咧以為佢係會好似一個行花街咁樣樣，呢邊就睇龍舟嗰啲市民就喺度一路行，一路趁下熱鬧啊咁好明顯我誤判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佢哋又要擔心你啲市民
水性唔好啊，跌咗落去，全部圍晒水馬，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咯，好啦，我哋啊終於翻到嚟大沙頭呢度啦，都係呢度好啊！咁啊對面仲有個新開嘅鋪頭喎，海門魚仔喎，可以考慮嘅喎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係諗住咁嘅，半島太子酒店海港城上邊嘅，咁啊嗰度環境都係唔錯嘅，過去攞位先。嗱，老婆嘅意思咧就話二沙島咧交通唔方便，我哋先頭都翻過嚟都好麻煩啊，好屙過。係啊，夾硬要打的士翻出嚟。唉，如果咧你話喺翻濱江中啊嗰啲咩大元帥府門口嗰啲，哎呀好睇咪睇多兩眼咯，唔好睇我哋咪喺後邊飲茶咯，係嘛？咁啊但係喺二沙島就真係唔係太適合啦。我哋上去食嘢。哇！我哋上咗嚟茶樓呢度啦，其實都唔叫茶樓，叫飯店。呢度咧又係我哋最中意嗰種咧，又有得飲茶，又有得食飯嗰種嘅。咁啊，又可以點啲點心啦。我啱先見到奶粉好似幾好啊！你睇下，嗱又嚟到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。咁啊，首先咧佢唔係嗰啲五折茶樓嚟啊，就唔會係有打折嘅，加之今日星期六，更加冇乜可能啦。最平嘅小點10蚊，最貴嘅尾點33。咁咧就先睇我哋點咗啲咩啊？窩蛋牛肉粥，咁啊屬於超點嚟嘅28蚊嚇。咁然之後睇下呢度先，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啊，佢哋除咗點心以外咧，梗係有飯食噶啦。古法文昌雞1381隻，脆皮芝麻雞嗱，如果係人多嘅咧，我力推呢兩款啦，尤其脆皮芝麻雞，哇！聽到個名已經想食啦。或者你揀過咁啊，仲有下邊啊黑金叉燒啦，又或者健康檸檬湯浸鱸魚，呢啲好鮮嘅。咁啊果汁豬扒，但係佢用鐵板嘅喎，招牌蘿蔔牛腩呢個好似稍貴啲，138。咁然之後睇下啲粥啦，嗱生滾魚片豬紅肉呢個組合幾新嘅嚇。咁啊蠔豉菜乾粥呢啲係下火，頂點價格25蚊。咁啊下邊咧，如果要食炒飯咧，我覺得呢個好啊，松子瑤柱紅米炒飯65蚊一份。咁啊豉油皇炒麵啦39。咁啊至於呢度咧就係點心啊，但係晚市先有喎，我哋而家叫唔到啦。雪三包、叉燒酥都係有嘅。翻過嚟呢邊就點心啦，點心就我哋最愛啦。嗱呢度原來仲有特價推介嘅，只限大廳招牌芝士蝦底喎，48蚊，要啦就佢啦，係啊48蚊喎。不過仲有得意啊，芝麻雞中翼48蚊一份嘅 XO 醬蘿蔔糕尾點炸春卷啦，各種都係有嘅，經連薑撞奶都有啊。咁啊，再嚟咧，老婆點咗個薑葱鍋貼，即係煎餃子啦嚇，甚至乎油條都有中點。我先頭想食嗰個喺邊咧？揾唔到啊！佢係咁嘅傳統燒鵝瀨粉啊！佢咧嗱，通常我哋認為嘅燒鵝瀨粉，東莞嗰種做法其實係米粉嚟噶嘛，係咪？東莞人叫米粉叫瀨粉嘅，咁佢哋真係瀨粉底，但係上邊係擺燒鵝嘅。因為我啱先見到隔離嗰個客叫嘅，可以啊，係啊，唔要一個羅漢齋腸咯，好唔好啊？唔要羅漢齋腸，而且我哋有叫羅漢齋腸嘅。咁如果叫嗰個蝦叫個白飯，咁啊叫一個白飯嘅食嗰個都可以，因為呢個係中午飯唔係飲茶嚟嘅，可以叫多少少。咁啊嗱，炸春卷啊，蒸鳳爪啊，各種都有。我哋就落好啦，睇下呢個大廳啊，哇幾大啊！呢度起碼目測40張台應該擺得到嘅。咁咧，而且我知道佢哋呢度咧，仲會有婚宴。係啊，個大廳又夠大，上邊啲燈又靚。平時咪飲茶食飯咯，到夜晚黑主力就係喜宴噶啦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味嘢食咧就送咗上嚟啦。咁啊點講咧？如果你話同東莞比燒鵝瀨粉，梗係唔係嗰回事啊！佢係啲省城嘅做法嘅，係呢種糊嘅。係省城瀨粉，但係又有放燒鵝喎。呢個正所謂廣州同東莞嘅合璧啊！但係咧有個問題係，我隻羹咧畢極都畢唔到啊！要用我高超嘅筷子公夾啦，好跣喎！佢又冇我哋睇到半雞村見到靈記啊嗰啲咁結嘅爽啲嘅，就係咁。
係哇！你睇，哇！你睇就走咗去啦已經。咁仲有啲鹹菜嘅，其實應該睇上去幾好味。試下味先，好唔好味啊？胡椒味。係。第一啖食落去咧就係有胡椒嘅嗰種香味，但係又唔算好濃嘅，恰到好處嘅。跟住咧有蝦，仲要隻蝦咁鬼大喎。仲要好爽喎隻蝦。與此同時咧，呢個芝士蝦又嚟啦，唔係好多份量喎嚇，但係咧最緊要好味。我哋原先咧以為嗰啲醬浸住嗰種嘅，原來係呢種焗嘅。跟住再嚟咧就窩蛋牛肉粥都嚟埋啦。至於我咧就繼續食埋呢個瀨粉啦，幾過癮喎。其實佢調味係幾好啊，不過如果你話嗰個粉你睇下，跌到周圍都係咧，其實就見仁見智啦嚇。咁你可以用筷子食嘅，我好中意佢嘅調味，同埋有落鹹粒啊！佢一鹹粒落咗之後咧，有時候鹹粒呢一樣嘢落咗，唔係淨係為咗口感啊，佢係唔使落咁多鹽，令到佢有香仔夠鹹。有時候師傅把控得唔好咧，中咗手咧就差，呢個完全冇。如果你係都話個瀨粉係有點鹽美中不足咧，個調味就追翻晒分數啦。你仲可以咧一路食瀨粉，一路食呢個芝士蝦咁樣噶噃，應該係輕輕搣咗面頭呢啲殼。唔知你哋食呢啲咁樣嘅蝦咧，係會搣咗個殼佢啊？有人試一齊食，哇！好熱啊，係啊！但係有個問題咧，佢中間嗰啲醬咧唔係好芝士喎，有啲沙律醬咁嘅口感嘅喎。佢寫人寫芝士蝦㗎，但係其實如果你話真係落芝士同埋落沙律醬咧，其實我係中意用沙律醬多啲嘅。我繼續食埋個瀨粉先，食完之後咧再試多隻蝦，真係好難得。接落嚟就到牛肉粥啦，講明先佢係講窩蛋嘅，咁所以咧佢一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冇去翻凍佢，係喎，嗱有隻蛋㗎喎，係咪？咁啊佢仲未100% 熟晒嘅，啱啱好。咁佢啲蛋黃咧就唔會流落去啲粥度，感覺上啲粥夠結嘅，有薑絲。等我拔翻碗先啦嚇。咁啊再加半隻蛋，哇！呢啲補充營養好啊！因為佢用砂鍋上咧，所以咧太熱啦個粥。我啊繼續食蝦先，應該係攞口你一路咬咗呢啲殼出嚟係嘛？呢個食法好好個。哇！脆卜卜，同埋佢嘅蝦頭咧已經清潔得好乾淨嘅，有少量保存，但係咧又唔會話有嗰啲刺咧拮到你個口腔嘅。嗱蝦咧就俾我食完啦，大家都睇見，我知道好滿意啦。接落嚟就到食粥啦，粥係擺咗一段時間嘅，所以變得有少少結啦。咁我其實啱先試過一啖仔嘅啦，我試過炎熱嗰陣試過，有麻油味，好香嘅麻油味。同埋咧牛肉咧品質應該係比較好嘅，夾一件俾大家睇下，應該係比較好嘅，大家睇下係咪？應該係比較好嘅，唔係嗰種又話醃到發晒白嗰種嘅。即係好似啱先嗰隻瀨粉嗰啲蝦，鮮蝦，唔好食一啲蝦味嗰度。個牛肉正常表現啦嚇，粥底好味啲咯嚇，夠結啦。係咪？咁有葱嘅，有少量薑絲嘅，呢度都算坐得舒服啊！坐得舒服，同埋唔算好離譜嘅價錢，同埋你可以點啲有特價、有點心，悉隨尊便選擇。但係而家翻嚟廣州食飯咧，最緊要嘅就係咩？冷氣夠，呢度都冷氣10分夠。我哋最後一道點心你都送埋上嚟啦，京葱鍋貼，咁佢應該裏邊係有京葱嘅。咁至於我咧，先食埋呢碗粥，再慢慢同大家講。呢隻蛋好食啊！最後就試埋呢個啦。咁佢哋係冇配辣醬嘅。咁有時候成日食嗰啲韭菜味，試下呢個啦。仲好食過韭菜㗎。係嘛？睇上嗰啲皮薄嘅喎。咁同埋咧，我就不是太中意裏邊有粟米嘅，唔知有冇啊？睇上去冇。有肉汁嘅，皮係薄嘅，咁都滿足到我要求。小籠包嗰度
小籠包喎，但係又唔係話好厚皮咯。有啲小籠包好厚皮，好得人驚嘅。咁啊有京葱味嘅，但係唔算太多，肉居多啊，反而肉多過葱。肉係最多嘅裏邊。嗱好啦，我哋又食飽啦，最終埋單咧，我哋最初係以為要俾服務費㗎，咁原來咧係唔使嘅，就係話茶位係稍為貴少少，但係有咁舒服嘅用餐環境喎，係咪先？嗰啲冷氣幾爽啊！啱先嗰啲汗咧、雨水咧，全部都吹乾晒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都走啦，行呢邊可以過得到去。嗱，講下嚟呢個交通路線啦。咁其實好方便喎，行到去東湖地鐵站，即係今朝我哋去嗰個公園隔離嗰個地鐵站咧，沿住條元江東路應該係嚇，一直行，咁啊行到去靠近沙面島咁就得㗎啦，二沙島咁就得㗎啦。點解我成日講沙面島嘅？13分鐘步行就會到。然之後咧，嗱，呢度開晒門咯喎，上次我經過㗎，係啊。上次我經過㗎，當時都有茶飲㗎，下次可以試下嚟呢度喎，係嘛？海鮮餐廳，我怪唔得樓上有咁多特價菜啦，係有道理嘅。呢啲良性競爭對我哋食客咪好咯，係咪先？然之後咧，我哋經過呢個睇見喎，哇喂，29蚊一例嘅喎，39講錯啊，上邊呢個係乳鴿啊，28蚊咋？蒸卜卜貝就唔講啦，仲有百香果鮑魚啊，9個9一隻啫，早知嚟呢度食啦。咁至於呢度咧，老婆又喺度驚嘆緊，吉之島冇咗啦。係啊，冇晒㗎啦。嗱，諗唔到大沙頭呢度附近咧都好多嘢食嘅，不過睇龍船就真係大可不必啦。咁啱先咧，我喺社交媒體上邊睇見啊，小紅書啊嚇，睇見咧好多人都呻笨話，今日唔應該去睇龍舟，咩都睇唔到嘅，係啊。咁好啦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，約定大家下集見。